呢排你好忙咩？成日打電話俾你，一咪就唔接，一咪就話唔得閒。你係咪有咩事啊？其實你講啦，我你男朋友嚟㗎嘛？我哋咁樣我好擔心㗎喎。你唔好對我咁好啦，我唔中意你對我咁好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嚇？咩事啊？做咩啊你？我中意咗第二個啦，不如我哋算啦。咩話？你講多次。我話我已經唔中意你啊，我哋分手啦。分手？哇，沒事，佢幾多歲啊25。做咩㗎？做一樣我好中意做嘅工作，我知佢大我好多，不過我好中意佢夠叻啊！你睇下你啊，我同咗你咁耐，你依然係咁嘅樣啊！你有冇進步過啊？你一啲上進心都冇。如果我真係要同你一生一世，你俾咗啲乜嘢我啊？我追到沒法追，追到沒法分清我是誰。最起碼我愛你啊！喂，我改咯，改啦好唔好啊？你唔好咁對我啦，我真係好愛你㗎。你唔好咁啦。喂，男人老狗你唔好喊啦，等我走啦，拜拜。喂。不管你的比誰佔據，都請你原諒我，始終帶不到墨爾本的翡翠。喂，你好，揾邊位？我紅紅啊！紅？喂，你做乜嘢啊？喂，你唔好喊啦，邊個蝦你啊？原來佢玩我㗎。乖啦，唔好喊啦。喂，阿龍啊！唔好咁啦，好唔好啊？做咩啊？有咩事慢慢講咯。喂，你唔要我啊！乖啦，唔好喊啦。對唔住啊！對唔住啊！我奮力追到沒法追，追到沒法分清我是誰。不止我一人感到疲累，反天的技術能令你我都很。我對你一直都冇變過，雖然我摘唔到天上嘅星星，又或者我攞唔到墨爾本的翡翠俾你，但我真係講咗好多㗎啦。我而家打算做生意，我會長進㗎啦，翻嚟我身邊都好唔好？你唔怪我當初咁樣對你咩？傻啦！我點會攞我中意嘅人啊？成日都嚟唔切啦！我唔要墨爾本嘅翡翠啊！我唔要啊！我淨係要翻嚟啫。墨爾本的翡翠。我足足等咗你半年，喺呢半年入邊，每當夜闌人靜嘅時候，我真係好掛住你，我真係好希望。